上咗呢個五杯鵝啦！兄弟姊妹們大家好啊！思思今嚟芳村食嘅好多人都話好食嘅寶藏大排檔，佢呢度最出名嘅呢就係五杯鵝同埋桑拿雞，我哋今日就食呢兩樣。訂咗位嘅4個人，就坐呢度。訂咗半隻嘅五杯鵝，係嘅。鮮雞咩雞嚟嘅呢啲雞？鮮雞雞河，你有冇話咩雞種啊？叫鮮雞，鮮雞，乸就叫雞河。我就想知係咪咩清遠雞啊嗰啲咩生？都係清遠雞。清遠雞係嘛？得鮮雞咯嘛？係起好嗰啲片定係現起啊？唔係，依家劏雞同你再起出嚟俾你嘅。即係我點咗佢先幫我劏。係。要等幾耐啊？呢個好快，好快啊！打人劏雞啊！可唔可以入去拍一拍燙雞法俾我朋友睇咁樣得唔得？唔怕得㗎，唔怕得㗎，俾人睇嘅。秘密咁冇，唔好拍唔好拍。呢個送嘅嗰個係嘛？呢度開咗幾耐啦，靚姐？啱啱搬過嚟喺大涌口嗰邊咗。哦，即係嗰邊開咗9年之後，呢度係幾日嘅咋？咁好彩嘅，即係一嚟就嚟咗個好啲嘅環境嘅地方。就係五指毛肚同埋雞骨啊！半隻五杯鵝160蚊，你覺得隻鵝好唔好食？好食啊！主要係中意嗰隻味，嗰隻味咧係我哋細路仔嗰種味，傳統嘅嗰啲五杯鵝嗰啲味啊。係啊，5斤幾嘅鮮雞呢度200蚊一隻。我啲朋友咧就同我講，你呢度好好食嘅，你一定要嚟試下，咁咪專登嚟試下。邊有葱、蟲草花、紅棗、葱菜，我仲搭咗啲鹿茸菌，應該係啱啱好，得唔得？我真係好肚餓，我想快啲食。啲雞味就唔會特別勁，但係佢係香嘅，應該係嗰啲揦過嚟醃過嚟嘅，都幾好食啊！皮脆肉實，唔係嗰啲揦得好勁嘅，就係嗰啲醃一醃咁樣。佢有雞味嘅，但係就唔會話特別勁，主要係嗰啲紅棗嘅香甜味，就食得出係新鮮雞嗰啲口感。咁樣搭埋一齊食都幾過癮嘅。隻雞係可以嘅，但就唔係話係嗰種好靚嘅雞。呢個係點五杯鵝餸嘅鵝雜炒菜，作為一盤餸嘅菜嚟講，佢算好好食㗎啦。要炒得幾好嘅就係啲鵝雜唔係好多咯。蒸肉雲吞30蚊有15粒，即係2蚊粒。呢個蒸8分鐘，佢個皮好薄啊。就食得出嚟係新鮮豬肉咯，甘甘地，但係又你話好特別咧，又唔會話好特別，就爽口，甘香。我食過咁多鵝，我都未食過五杯鵝。呢度半隻160蚊，呢個要提前訂嘅。都係我點解唔記得叫佢留髀咧？食翻個髀位，甜甜地嘅，有少少上海嗰種感覺，那種濃油赤醬那種感覺。原來五杯鵝係呢隻味，我真係同我想象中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攞上嚟嗰陣時，我以為會係嗰種比較鹹、比較勁嘅嗰種醬香味，但係佢呢個係偏甜嘅，就係好似上海嗰種菜嘅感覺。但係總之就係你哋細個嗰陣時嗰啲味啦。睇到我已經愛上咗呢個五杯鵝啦。下邊仲有好多薯仔同埋啲豬腸粉鋪底嘅，好似攬汁豬腸粉咁搭啊！隻鵝就唔會話好肥嗰啲，但係咧有鵝油香。佢哋話芳村有好多人食呢個五杯鵝，但我未食過，我唔知。我覺得呢隻就幾好食㗎啦！哇，呢啲係精華啦吧！非常之多嘅雞油，五指毛肚好香，但係同樣都係冇咩雞味，應該係嗰隻雞本身就唔係好勁雞味。460蚊係嘛？係茶位啊，嗰啲都冇計㗎啦，平時都有睇下你啲。哦，多謝晒 ，hello。今日打咗個字，食咗460蚊，最起碼5到6個人食嘅，我哋4個人完全係奸股東啊！佢就係非常之大排檔嗰啲風味，我咧就比我想象中要好食，雞咧就可以再好食啲。